Yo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嘅頻道啊！今日帶大家沉醉式補船啊！呢隻船我哋嘅客人嘅側邊已經爆晒啊，上咗膊。第一步磨一磨側邊先吓，磨乾淨佢先可以方便補船嘅。材料有纖維啦，玻璃纖維嘅，咁有啲膠水啦，同埋最緊要我哋要加少少吹乾劑落去嘅。好啦。咁我哋其實就講到啦，我哋要將啲纖維鋪上去側邊啦，咁方便我哋一陣揸去船廠吊起隻船去補中間嗰個大窿啊！我哋而家見到師傅咧就轉緊中間嗰個窿，將嗰啲水漏出嚟啦。我哋將個火槍烘一烘佢，係咪先？烘乾佢，最後咧我哋睇好再鋪翻個玻璃纖維就冇漏水噶啦，已經靚仔晒噶啦，你已經明唔明白 ？OK， 最緊要話翻俾個客聽，專業嘅。唔漏水嘅補船係為咗唔漏水嘅啫，係咪先？好，睇翻個全新碌黑襯白啊！呢隻日本遊艇啊，準備起飛啦！OK， 香港仔翻丁九，OK， 1秒到位啊！再見咁多位。